冇得食嘢。以后唔使翻学，因为讲大话，冇嘢食。又冇得去海洋公园。自己照顧自己，瞓覺啊你！唔使翻學啦，以後唔使食嘢。哎呀，媽媽，我同媽媽哥哥嚟，我話俾媽媽聽呢啲説話啊！又對人冇禮貌。啲小朋友成日咁冇禮貌喎。